未得，咪住。中啊！好，有个方法。我藍色應該係有啲優勢。藍色贏緊喎，係先。哦，4個助攻1分。藍色好啊，呢個藍色贏。5號3分起。試個3分波，廿四球。俾個助攻你啊嘛，你又唔轉身。推下你。好。點會講我咁講？我講咯 ，sorry。唔係啊。你做嘢一陣喎。將球發球啊！將球加咗。你做嘢一陣。嚇？食啦，梗係飯都未食。我肯肚餓，好肯肚餓都係。我有啊，我唔入啊。好。有呢個37號有一個罰批。哇！又針起啊！白衫就高嘅人啦，高度啊！哇！係好高啊！白衫好幾能，又好。廿幾個籃板，我覺得白色廿幾號都仲 OK。係咩？係先。37號啊！剛剛重。3號2分起手。你幾多分啊？2分。係。藍色有冇入過啊？冇啊，啱啊。OK good。李家豪啊，填呢個李耀文㗎。李耀文就填呢個譚唔知咩希，譚唔知咩希，睇好啊！好，呢個係一個派揮先嘅，譚明希啊，係排咗輪。奇景文咧，中文差，好似係譚奇希。1號犯規，1號。進攻犯規，進攻犯規啊！點多啲啊！好似。廿四號3分起手。依家白色係踢緊2分嘅，有冇要拍檔7啦？好，李家豪係一個2分嘅。
有個 skill。分子喺下面喎，分子喺下面。好落手。應該執佢呢件先偷，應該有。哇！哎呀！指入啊啱啱，哇！好似攻得勁喎，都未打波。4號啊，一個籃板。有冇攞住啊？唔好攞錯住喎，唔好落水。諗咩嘢咧？睇先，必。啲人要你，啲人要你啊！我馬路。我相信咁樣升唔到你。識到佢。9攻不下。高嘅，太高嘅，你都可以4分嚟㗎。影緊相啊！揾佢哋咩？佢啊！我已經唔再選擇。哎呀，好痛腳！9攻不下。廿星真係好高喎。哇！攻低咗個。好快！哎呀！黃手籃板，52秒。Oh no！
都係1比5啫。打分唔到，唔係啊！我個手長腳。佢分數有問題。喂，呢兩個教練俾local 80應該。Don't fucking mention it again. I'm gonna kick your ass. 玩㗎。I'm gonna fucking kick your ass man. 小心小心。睇住。阿斌，你唔好再提啊！你再提我扯火中清㗎啦嗰場啊！你搞咩事啊？佢欠我咯，佢欠我的。中清嗰場原本有得贏嘅。嘿，喂，我閃啊！喂，shit！一個批爭。阿輝嘅必殺技自然伸展。我試咗。OK 啊，唔差，娛樂性幾高啊，雖然一面倒，都有啲嘢睇。呢個 bit 啦，點解你會用咗安仔支鏡？點解你用安仔個 cam 嘅？咩啊？哦，哇，巴督頭！14號 steal， 跟住白色24號 steal 翻，唔係4號嚟嘅4號係 sorry。喂，輪嘢，頂住！哎呀！哇，喂，拍埋，哇，沒事。咦，有部。Not suggest to do, not suggest。點樣可以點樣計咧？應該你咪多咗個重心咯，係咪啊？係啊。如果你多咗個重心嘅再喐時候，嘅時候，你再喐咁咪已經走步咯。即係抽嘅一隻腳都係嘅。啱你咯，葱頭都係呢啲咁嘅人嚟㗎嘛。我下次要贏local 80，如果再打到嘅話，如果佢啲3隻底一齊出，唔係底我哋唔輸蝕，都冇乜嘢嘅。底我哋真係唔輸蝕嘅。你有出咩？哇！實水咁衰。Fuck you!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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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42一個慢開。依家呢兩場都好似咁快咁嘅。咁你呢度打快㗎嘛，原本都係。咁但係 local 80打快又都過我場都唔係多。開齋啦！唔有啊！我仲有最長一個偷雞個籃板啦！哇！笠死爭啲，笠死咗紅人，笠死隊友，係喎，笠死紅人。好啦，呢個哇！好搏命啊！見到個6號真係隻腳。做咩話自己啊？真係痴漢呢家嘢不嬲都係㗎啦。係咯，夾埋呢個黑色嘅籃球。咪咯，及呢個黑色嘅籃。唉，而家啲男人做咗又唔夠膽認。影相咧，我已經後一個打。打我！咩啊？你講咩啊？雜牌軍掂到波。其他啲係一啲都唔掂波影，我冇辦法影佢哋。喂，我唔明志雄講乜嘢喎？你幫我睇咩？我想召集牌軍嗰兩個各一位嘅人入隊，可以幫我拎電話，即係點啊？佢講邊個啊？雜牌軍？就係嗰
多人姓鄧。我因為咪就係亂咗你。哇！四個走埋一邊喎，超級強邊，超強邊，好人多好辦事啊！呢啲叫做，哎呀，講錯嘢添喎，哇！又衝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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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哇！你呢個踩住隻腳。咩啊？佢都未起手。後活7號後活。哇！抽一個，抽一個。呢個係15號，哇！15個後手。哇！好似錯腳喎，起跳嗰下。係咪31號嚟㗎？喂，走噃，冇犯規啊，正常啊，基本都暫時暫時係咯。邊個31號咧？都留咗一手。係啊。42嚟一個2分起手。哎呀，滴啊！喂，又唔對，哎，又偷一個，哇！執啊！哦，冇啊，高度完全輸蝕咗啊，高度。有速度冇高度都係死。阿斌食咩陣間？好肚餓啊！走步。係啊，好似走喎，唔係好似直情係啊！頭先睇唔到。打7號仔喎。係係喎，有個7號仔。唔係，嗰個7號當0啊，定1啊？叫咩名啊？雜牌軍。鹹乜乜都叫。等下先，唔知你記得嗰個名唔係啊？啱頭3分係依個射㗎嘛？係啊。淺藍7，佢個名叫淺藍。淺藍 light blue 啊，唔係 sky blue，入 sky blue，好90、11，13號啦。唔好及啦，中頭，仲有咩及啊？嗰邊咯，嗰邊啦，嗰邊。OK 嘅，高過嚟喎，麻麻地啦，高過嚟，個樣麻麻地，高過我唔緊要㗎，點會高過大兩班人高過我啦？而明高過我啦，唔通我自己死啊？戇鳩嚟咯，係咯，低 B。一攬埋去啱啱對住我胸，佢不知幾開心。阿斌哥錄緊音喎，斌哥你捉蟲啦你，捉蟲啊，捉蟲，翻嚟俾你老婆聽下段片先，就係吉嗰段嘢出嚟。係啊，淨係嗰段，係咁㗎，無限 loop，係咁喺度，你係咁喺條片度嗌我咁，做咩？有乜所謂啫？Oh shit！我頭先所講嗰個唔係衝頭嚟，係以一個意言衝。哦，入咗一球，會唔會追和咧 Yes！班靚仔喺上面打機，Oh yes！滋擾球員，知翻佢哋，知佢哋。哇！咦？點解仲拍得嘅？如果唔係玩佢追犯規嘅，係吹飯佢吹走步咯。哇！扣咗嚟喎！我嗰邊球咁樣，即係如果你俾佢咧，吹俾佢但係呢個係走步嚟喎，即係咁球，佢自己，但係個波未掂地，佢已經佢唔掂得添啦，佢唔係俾人拍到嘛。冇，佢係咁樣扭咗嚟，跟住自己上唔到，跟住放咗落嚟啊嘛。咁啊應該係啊，吹走步咯，因為我見到唔係 double triple，我見到係犯規嘅。喂，丟到喎！哇！
31。哇！加到，哇！擒晒，擒埋，擒咗。我封咗你先，邊個再揀個？會㗎。點會係 Reba 啊？係高佬封喎。係啊，佢高佬係封晒落嚟，自己攞晒喎，係自己攞喎。原封喎係冇啲 Reba 喎。啱喎又好似。佢原封扣落嚟喎，掹落嚟喎。腳好大隻嘅。有啱啊！我80都未輸過喎。係啊。哇！有籃板啦呢個。選出有一個籃板。哇！好撚快真係，好撚勁啊！好撚勁啊！好撚勁啊！喂，唔好意思啊，中頭有講咗你個名先。中頭好勁啊！中頭唔撚勁。藍七淺七，哇！咩啊？咁多3分嘅嘛？幾2分嚟？要靠勝出打敗。3分嚟好似。得手。好，選出得手。呢個抽啊！鬆嘅中頭你扮咩啫？好，就25秒。我上籃，人哋上籃快攻炒嗰陣時，你笑到啲聲咁啦。時候啱啱咯。你而家都笑緊啦。係咯。笑你咯。之後你咪咯。球證中啦，係嘛？球證冇中。好，10秒。喂，執啊！5啊、4啊、3啊、2啊、1啊！哇！快攻3分。哦！安仔好期待嗰啲快攻3分。呢啲波都會唔會選擇射啊？屌未到3分線已經射撚咗啦。又射4分俾你睇。未個3分射撚咗。空氣條。李家豪好似李耀文、李家豪一樣㗎啦，攞電話。係啊，李耀文、李家豪啊，點問咧應該要？係咯，應該要點問？我都唔知佢喎，佢想我點問咧？唔係你問佢，你想我點問啊？夠，佢自己問啦。咦？唔係啱啊！第3個先開埋。係啊，好難問喎，大佬本身。真係好難喎，無啦啦真係話佢我想攞你電話。不如咁啦，我同佢講話俾志龍嘅電話佢咪得咯。佢有冇興趣？佢有冇興趣？有諗住玩快啊！又玩快？唔係我好似識喎。識邊個啊？李家豪好似。李耀豪。李耀文。李耀文做咩啊？李家豪。李家豪點解會要李耀文咧？點知啊？咁渣。李文耀嗰啲係要文耀好似好聽啲。19號你咪唔得啊19號係啊，搬線。哦，學校，妖，頂，我話好似識㗎嘛。咩各一位學校嚟嘅，我以為人名嚟嘅，屌你，咁係咪人名啊？佢一位係人位嚟㗎。佢哋冇收係喎，佢啱啱先打出嚟啫。邊個講？絕對係啦，企我呢啲不嬲都係荃灣人，我點會走嚟天水圍啊？黐筋嘅你都，咩唔停機嘅？嚇？個客。